耐，點答得切啊？唉，鬼咩？咁多白字又錯字多啊！唉，睇到眼都花埋，唔知點睇好。係咩？誒，好簡單啫。咦，我真係寫得錯字嘅啫嘛。啊，呢封冇得中。嗱，呢叫 Fanco 嘅。咁咧佢就話咧，而家一腳踏兩船，唔知點算好。誒，咁簡單問題，點答啊？唉，阿 Fanco 第3集咪教咗你哋呢條橋咯，用得㗎，再用多次啦，掂嘅。喂，但係今次 case 唔同喎，睇真啲。係咯，上次我哋咪教咗你用條推人落水橋㗎。係啊，所以咧，今日教大家陸上橋，呢條叫大地橋，睇下。你兩個過嚟。而家你有2個選擇嘅，我哋睇下選擇1先啊。你做咩打我？我咩唔啱？你講俾我聽，我可以改㗎。如果你中意啲女仔溫柔嫻熟嘅話咧，呢一句啱晒你啦。不過如果你中意啲女仔有性格嘅話咧，呢一個就啱啦。咁冇性格，快啲瞓覺。呢個啊，呢個嗱，要用呢條橋之前啊，要研究下自己嘅面皮啊，可唔可以承受咁重嘅掌風？知唔知？喂，你答啊！未揀到。唉，揀唔到就揀一信。下一 part 見，打下先啦，揀一陣，等陣先。此刻衝失那一種即發的快感。唉，好嘢，終於揀到啦！快答！呢張信紙咁靚就答呢封。嗱，好啊。呢個咧叫 Panda 嘅女仔咧就話咧佢讀緊大專嘅，咁咧就中意咗隔離班嘅同學喎。啊，咁咧就咁，但係佢生性內向，又唔知點向人表示，咁咧就請教我哋有咩好橋。咁而家仲有啊，如果我啲橋行得嘅話咧，就請我哋食 buffet 添。行得。打通阿 Panda，咁我呢條橋咧唔係立亂教人㗎，見你請食 buffet 就教你啦，就係咧出奇制勝橋，買扎花送俾佢啊。好少女仔送花俾男仔噶嘛，你仲唔掂梗？無非請梗我食㗎。你唔記得咗人哋話怕醜嘅咩？計我話寫上去電台點歌俾佢聽啊，憑歌寄意。都話咗人哋怕醜咯，信下緣分，有緣就一齊㗎。有做啲咩㗎？有真係咁多你嘅啫。係愛情愛唔緊啊，啲人幫緊你。冇錯，睇你條無中生有橋啦。好啊。有事共商，聽朝9點鐘2號lock卡見。係咪你約咗我啊？哇！我哋而家俾人整蠱啊！唔會啩？我冇得罪人喎，會唔會係你得罪人唔知啊？唔好企度傾啦，不如我落場傾，慢慢傾啊。好。啊係咧，你叫咩名啊？我叫 Panda。啊 Panda，條橋使得嘅話咧，就千祈唔好唔記得請我哋食 buffet 喎。係啊，繼續答信。係好，我答。哇！呢封一個錯字冇，就呢封好唔好？你答。啊！呢個叫做明慧嘅來信，佢話今年自己16歲，咁已經有男朋友噶啦，但係咧佢就中意咗佢嗰個同學嘅哥哥喎。咁咧問我哋喺讀書時期咧應唔應該拍拖喎？同埋咧究竟要嗰個 Sally 嘅哥哥啊，又話要自己男朋友？自己男朋友係啦。啊，讀緊書嘅時候咧拍拖咧就唔奇嘅，我讀緊書嘅時候拍過拖。咁但係只不過喺讀緊書嘅時候應該照顧多啲書本好啲啊！唔識字咁可唔可以拍拖啫？係咪？我就話啊，明慧啊，你雖然有男朋友啫，但係咧又可以同嗰個沙莉嘅哥哥嚇做朋友㗎嘛，做朋友冇所謂嘅。啊，冇錯啦！你咁細個識多啲朋友唔緊要㗎。只不過咁喎，朋友還朋友喎，分清個界好啊，唔好亂嚟啊。係啱聽。夜咯喎，唔好答啦，走啦。喂，執信啦。